咁咧就我上次問過阿邱局長，即係佢點解唔接呢個綠色和平嘅信？佢嗰個時間表係咩？我都未聽到而家。即係嗱，你係朝廷命官，咁我咧就成日都問嗰啲朝廷命官咧，到底為你唔得閒接觸人，你做過啲咩嚟咧？咁樣樣。我最近喺大埔咧就接觸一個咁嘅食環署嘅，我話。人哋四里嗰啲街坊咧就已經嗌救命啊，俾佢趕到絕曬啦，仲話救中小企，佢害中小企，害啲小商户。我問佢去邊度啊？佢啊冇啊，我喺觀音廟嗰度拜神啊，陪人哋。阿哥，主席，我煩請你叫呢個港府咧有一個叫禮賓局，揾個禮賓局嗰條木嘴去應酬得噶啦。如果一個禮賓局嘅木嘴，咪應酬咯。點解啲朝廷命官走去成日應酬啫？係咪人哋國家編制有禮賓司噶嘛？係咪嘥啲錢咁樣係咪啊？又一係就揾啲副局長求其調一個去做，橫掂都係噶啦。嗱，我就唔知你佢做乜啦。今日嚟咗啦，嗰日我翻去睇嗰啲，你答我啲嘢咧就冇講個時間表係咩嘅，係咪嗱？第一嗱，我睇下。而家咧呢個香港政府咧就中意風險披露嘅，啊佢就咁啦，因為我哋要求佢有透明度啦，咁佢就風險披露啦。喂，呢度依樣會死，嗰樣會死，依樣又會死，嗰樣會半身不遂，嗰樣會殘廢，話曬俾你聽。呢個係我哋逼佢出嚟嘅，但係個問題咧，除咗風險披露之外咧，係冇得救嘅喎。即係話有間醫院咧，你入到嚟咧。就做呢一個磁力共振啊，照肺冚唪唥都免費。佢話俾人嗱，你聽日就死噶啦，或者後日死噶啦，或者後下個月死嘅，不過我唔會救你嘅咁樣。嗱，呢個就係個施政啊。而家香港政府咧，特區政府咧，喺呢個民間強烈要求知情權，但係咧佢不能不履行嗰、那個，即係呢一個咧資訊嘅透露嘅職責。但係透露完之後咧，佢又冇得救噶啦。唔做嗱，呢、这個公眾發呢、这個公共事業發電佔總排放量啊，即係呢個二氧化硫咧，喺1990年咧，即係未回歸啦，86%，去到2005年咧，91%，係陸續有進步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我嘅數目咧，就到到2005年啫。而家你有冇改？我唔知啦。嗱，呢個一個問題嚟嘅。呢、这個兩電咧就好似冇網管咁樣，我哋去叫佢話喂減排啊減排啊，佢就咧好似當我哋係傻嘅。嗱，而家咧又用多啲呢、这個可能會用啲煤炭發電咧，因為可能我唔知佢咪簽咗啲煤炭協議啦，係咪？咁啊一於照用。嗱，我哋嘅。政府咧就係、是、條條快快，政出多門。阿廖秀東局長，我嗰陣時叫佢，我話佢好難做喎。嗰次同我講話好難做嘅啲嘢，我話喂，咁你咪唔好做咯，唔好做寫回憶錄爆佢大鑊咯。點樣政府內部唔俾你做到啲嘢，佢又冇做。而家佢走咗又唔做。其實我都好想請教各位官員，當我哋去請教佢嘅時候，喂，你點解做唔到？佢一言難盡啦、啊。好難做啊！點解唔講出嚟咧？嗱，第一就係我想請教大家，就係呢個兩電嘅排放量啊，點可以減低嘅咧？有乜措施咧？有冇罰則咧？唔得嘅時候會點咧？點解唔開放呢個電力嘅市場咧？令到用更加呢、這、一個啊？清潔嘅廉宜嘅發電嘅機構可以加入競爭咧？呢、這個木災陽，即係唔知啦。第二，呢、這個屏風樓喺我選區裏面啦，就多到阿媽認得嘅。呢、這個大圍啦、將軍澳啦、烏溪沙啦，冚棒都係我選區嘅行頭嗰啲，全部咧就區議會反對緊。地產商補咗地價照做，呢、這個李嘉誠咧就喺大圍嗰個車站嗰度，你唔知道你係咪住大圍噶啦，哥係嘅時候，你個第日會見到個墓碑咁嘅香港
環境已死，咁就排曬喺度。而家內去唔何嘅喎，原來財團咧係補地價就大曬嘅，阿哥，好簡單，主席。嗱，世殊事宜，我哋以前冇乜環保嘅概念噶嘛，我哋以前就冇乜屏風樓概念。我而家想請教，即係大家或者呢個局長，呢啲咁屏風樓係咪唔可以制止嘅咧？呢啲屏風樓係令到乜嘢嘅污染源啊，懸浮粒子啊，二氧化硫啊，全部都係即係變咗一個屏風嘅效應喺度。點解你唔制止咧？仲有呢個地政署係嘅，城規會又係嘅。城規會咧，主席，而家城規會香港一個新嘅城規會啊，嗰個規咧就係虧損個虧啊，城規會。是令到城市虧損的會來的，他做親的事呢，這個政府的官員在做主席的嘛，他都未做過好事的，次次的苦主來找我們什麼合夥啊什麼，他又跟城規會，城規會原來政府在主導的機構呢，就專門做一些的決議呢，是令到這個我們的風氣更加污染，屏風樓就是這個問題。還有一個問題，就是我已經講很多次，大陸的污染源你怎麼去搞呢？可不可以有個透明的平台呢？人家有做事又沒有做事，我們為什麼不可以令人做事？為什麼即我們的兩電可以走在上面做事呢？令到人家污染一點的呢？這個東西呢，我覺得都是要我們解答的。 我最憂慮的就是現在呢，中港兩地結合了，透過這個併購啊什麼呢，我們的電力公司可能就會互聘，那就更越難搞。多謝主席。有沒有其他議員要發言？劉秀成議員。